我哋最新嘅2合1大磨豆功能意式咖啡機。首先呢，我哋呢部機設計呢係帶一個全觸摸屏嘅面板，呢個係一個開關按鍵。當我撳咗佢，功能呢就全部顯示出嚟噶啦。呢個係清潔功能，呢個呢就係一個磨豆，呢個就單杯嘅，而家係上咗雙杯，亦都可以槍撳。仲可以自動去跳轉你想要嘅時間，操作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呢個中間呢係會顯示一個壓力錶嘅一個進度。當我哋煮咖啡嘅時候，佢嘅壓力係慢慢升上去，去到一定嘅壓力就開始出咖啡。呢個呢就係溫度嘅選擇，有低、中、高。呢個呢就係煮咖啡嘅功能，你可以選擇單杯咖啡或者係雙杯咖啡。呢個呢就係蒸汽同埋出熱水嘅功能，呢個呢就係出蒸汽，呢度呢就係出熱水。整個操作面板都係容易去理解同埋容易操作嘅。